1萬蚊首期，月供1300蚊咧就可以買套2房嘅單位啊！1900蚊嘅話就可以買到3房單位。咁成個小區咧就得翻2棟樓嘅，冇花園嘅。咁呢邊1棟，呢度2棟。咁佢樓下咧就係呢啲商業街，士多店啊，同埋咖啡廳啊，私房菜都有賣嘅。咁佢小區雖然唔靚仔，但係佢地段夠晒靚，同埋價錢都夠晒靚啊！咁呢個星寶商圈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成熟嘅。咁呢度仲有個梯園。咁呢間私房菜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同埋麥當勞都喺嗰度啊。咁嗰個方向咧往前走5分鐘咧就到沙溪公園噶啦。咁呢邊就係往翻西區嘅沙朗方向嘅。下邊嗰條咧就係嗰啲江邊公園，平時我都有去嗰度行街嘅。咁嗰個位置咧，大概係1000米左右就到嗰個沙溪嘅佳兆業大都會。咁大都會嗰邊嘅話就有嗰個香港直通巴士，可以翻到香港各個地區嘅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小區呢邊都有個好大嘅停車場。咁嗰邊有會所啦，有寫字樓，位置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包括你嗰個街市嘅話都係500米左右，星業花園啊。咁佢而家總價30萬可以買2房，係咪？40零萬買3房，個價錢都係比較吸引嘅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咧，就去示範單位帶大家睇下。咁呢一個單位咧就係88平方嘅3房單位啦，月供1900蚊，首期1萬蚊就可以搞掂嘅。咁呢個客廳開間嘅話都去到3.6米嘅。咁佢呢邊嘅話就將個陽台打通咗，做咗個落地玻璃窗，採光效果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個就冰箱位置啦，一字排開嘅廚房，連埋嗰個陽台嘅。佢88平方係可以做到3房兩個衞生間嘅。咁呢個客房採光都 OK， 方方正正。跟住嚟呢邊就係公用嘅洗手間。呢間嘅話可以作為私房或者可以作為兒童房。咁最後一間就係主人套房啦，擺咗個1.8米嘅大床，同埋有個好大嘅衣帽間。呢個衣櫃可以裝好多嘢。咁呢邊就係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啦。佢呢邊採光真係非常之好。咁樓下嘅話就係嗰啲商業街，非常之成熟嘅。1萬蚊首期，月供1900蚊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揾下陳探長攞詳細資料，或者約我實地睇樓都得嘅。